咁大年紀啦嚇，乜佢哋仲需要嘅咩嚇？係咪啊？你有前列腺，咁我都有更年期啊。咁於是個婆婆自己去敘述嘅時候咧，同醫護人員去講嘅就係：我老公乜嘢都冇留低，淨係留低一身性命俾我咁。男男女女加點情趣 ，Hello Hello， 歡迎咁多位收睇，亦都歡迎我嘅好拍檔 Kman 李嘉敏教授。Hello Alison， 嘉敏。Hello， 繼續有我哋兩位同大家主持今集嘅節目嘅。首先都邀請大家嚟 subscribe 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先，咁我哋就每個星期準時可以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哋今集嘅話題咧，同上一集都幾唔同嘅。我哋上一集都探討過點樣可以增添自己嘅魅力啦，點樣為之 sexy 啲啦。原來有好多唔同嘅層面嘅，由聲音啦、色調啦，甚至乎你嘅表現啦，有冇幽默感啦，全部都係考慮嘅因素嚟嘅。咁好啦，好 sexy 啦，吸引咗你嘅另一半啦。咁去到大家一齊跨住手，係咪一齊去到踏步人生路嘅時候，咁我去到最終，咁佢希望可以有個伴陪自己過啦，有個伴陪自己老啦，有個伴陪自己去經歷人生嘅歲月啦。係。咁但係其實講真，去到一個某個階段啦嚇，因為始終大家都個個唔同嘅，都可能會有啲覺得都一把年紀咯，仲係唔係要繼續有性生活㗎？點解冇啊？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呢個正確嘅答案啦。喂，你講嘅呢個即係問題咧，好多即係譬如我身邊咧嘅即係50 plus 啦嘅呢個屬靈朋友咧，我發現咧即係圍繞住我咧嘅呢啲朋友咧，都有一啲嘅情況，即係有時都需要去傾下嘅喎。係咩類型嘅情況？即係其實咧講真，50 plus 嘅性健康咧一樣重要㗎。咁但係咧好得意，有一個即係研究咧喺國內去做嘅，就訪問咧年輕人喎，然後就問你覺得你爸爸媽咪仲有冇性生活啊？咁樣樣85% 咧嘅年輕人就仲有嘅咩？佢哋冇諗過喎，唔想諗喎，咁樣樣係覺得唔想諗嗰個畫面啫，始終係自己嘅爸爸媽媽。咁嗱，呢個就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地方啊！即係好似咧50歲以上咧嘅屬靈嘅朋友咧，佢哋嘅性生活、性健康咧，好似喺個社會嘅議題裏邊咧，完全消失咗，唔存在咁樣樣。係點解會有呢個現象咧？係因為大家覺得嗰件事好似唔好睇，定因為其實冇咗呢回事？嗱，就我覺得好得意嘅，我會係去即係觀察下啦。有好多人即係都會普遍啊，社會尤其是華人社會都會覺得，咦，即係咁大年紀啦乜佢哋仲需要嘅咩嚇？或者係咁大年紀仔都生咗咯喎，仲講呢啲，或者係因為一啲咁樣嘅社會嘅氣氛啦，或者係文化咧，令到佢哋自己本身咧都會覺得就係話，咦，有咩性問題啊，或者性需要啊？咁佢哋都唔敢啟齒，因為覺得咦，會唔會俾人覺得好似係為老不尊啊？甚至咧有一個即係研究咧，係訪問翻咧50歲以上嘅屬靈嘅朋友啦。咁佢哋咧因為係嗰個即係社會嗰個文化同埋嗰個氣氛，佢哋甚至自己覺得有一啲問題咧，佢哋都唔敢講，因為咧覺得就係好似好有羞恥感咁樣樣，即係咁大個人都好似仲掛住呢一樣嘢咁樣樣。咁但係我覺得好正常嘅喎，人有食慾有性慾，即係兩個都係一個好即係自然嘅一個慾望。咁既然我哋係可以高談闊論，喂，我琴日食咗一餐咧，即係邊度嘅餐廳，喂，好好食喎，或者喂呢排咧食滯咗啊，點算啊咁樣樣。既然我哋可以係去討論呢個話題，其實性慾有性慾係一個好自然嘅事嚟嘅，咁有問題嘅時候都可以社會多啲去討論嘛。絕對係啊，所以我哋健康談性就係咁嘅意思。點解可以健康地去將呢個話題帶出嚟咧？咁我不如今日即刻即席示範下啦。好多人都會對於50 plus 或者係所謂嘅屬男屬女，佢哋喺性上面嘅需要啦，或者啲嘅狀況咧，都會可能有啲誤解。甚至乎我哋話就話50 plus，即係可能50同60有啲唔同，60同70又有啲唔同嘅噃。係，咁其實我哋都要接受嘅。咁身體咧，我哋真係喺度變化緊嘅，咁樣樣。咁但係變化咗，唔係代表話我哋完全要熄咗嗰團火啊嘛。唔係嘅。嗱，其實咧，我會覺得如果係50歲以上嘅朋友，仍然發覺自己，咦，
即係有性需要喎，或者係咦都有時諗下喎，絕對正常。等於有時我哋去諗下美食一樣，絕對正常。同埋你應該好開心，因為咧有好多嘅研究咧去發現咧就係話，如果突然間即係喺50歲呢個群組啦嚇以上嘅呢個群組，如果突然間係冇晒興趣、冇晒性需要咧，反為我哋先擔心，因為嗰個可能係咧預測到咧一啲嘅健康嘅問題，包括咧就係一啲慢性嘅疾病啦，心臟嘅即係一啲疾病啦嚇，咁或者係咧一啲整體咧嘅健康嘅指數，當然唔係話性生活減少可以會導致到心臟有問題，唔係呢一樣嘢，唔好亂嚟，係唔係咁，但係有個相關嘅，咁或者我哋咧就係調翻轉去睇咧，其實咧我哋經常都講正常啦而健康嘅性生活係真係幫到我哋健康嘅喎，譬如即係呢個即係令到我哋嗰個心臟啦更加強化啦，我哋嗰個嘅 immune system， 我哋嗰個抵抗力咧又可以增加啦，又可以減壓啦，同埋哇好緊要啊！50歲以上嘅男士咧就比較要注意咧，即係前列腺嘅健康啦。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前列腺係需要有時要清一清嘅。嗱，當然50歲以上可能唔需要清得咁密，即係唔使話3日一次嚇，咁但係都要即係定期地去清一清嘅，因為點解咧？唔清嘅時候咧，前列腺咧可能會有好多即係結石嘅嚇，咁如果結石會可能令到發炎啊，或者尤其是即係呢個屬齡嘅男性咧，就可能要注意下一啲即係前列腺嘅健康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正常嘅性生活啦嚇，其實係真係幫到嗰個前列腺咧嘅健康嘅。同埋咧有個 study 好得意喎，即係話睇翻50歲以上咧嘅即係朋友咧嘅即係性生活啦。咁原來咧當即係佢哋有進入高潮嘅時候咧，嗰個狀態係似咩？就似我哋行樓梯運動啊！咁所以咧，其實正常咧嘅性生活咧係即係都係對我哋嘅即係身體咧都係有幫助嘅，都係做咗一次運動咁嘅感覺係嘛？即係可以幫到大家啲帶氧嘅活動，其實非常之唔錯。哇！但係多謝 Kayman 話俾我哋知，原來前列腺係會生石嘅，腎石就聽過啫，膽石都聽過。有結石嘅係。原來係會有結石嘅。嗱咁呢個係直接了解到大家個健康嘅問題啦，原來有一個正向嘅一個反思啦嚇。咁又講下啦，其實兩性之間去到呢一個年紀，或者係過咗嗰個熱情期啦，過咗激情期啦，如果有需要上嚟，點樣可以同大家溝通翻呢？其實咧，即係我哋睇咗好多嘅研究，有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哇50歲啦，搞咩啊？或者係諗住係即係一定係走下坡嘅，咁唔一定嘅喎嚇。咁其實可以係漸入佳境嘅喎，因為點解咧？即係而家即係去到呢一個嘅即係年齡咧，可能係重質不重量，即係每次可能嗰個質素咧，可能係更加好嘅，因為點解啊？就係大家會首先自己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咁亦都係會比較咧，即係容易去溝通啦。可能後生嘅時候仲係有啲收力，係咪啊？即係嚇，咁但係去到真係對咗幾十年，同埋我好知道我自己點樣先係可以令到自己有一個即係性歡愉嘅，咁可能會更加容易去同 partner 去溝通咯。同埋好多時候咧，去訪問翻咧，即係性生活美滿咧嘅屬齡嘅一啲 couples 咧，咁佢講係咩咧？就係其實我覺得都幾 sweet 嘅，就係大家真係有一啲身體嘅狀況啊嘛，係咪啊？你有前列腺，咁我都有更年期啊，係咪啊？咁大家係點樣即係克服一啲咁樣嘅情況啦，同埋係即係我覺得響一個即係50歲以上嘅，大家都好熟悉啦，大家都好明白大家嘅身體，反為可以係更加去 explore 下多啲嘅一啲另類嘅嘢啦。譬如好似前戲，我哋可以係多啲時間啦，係咪？即係既然可能個戲肉嘅時間可能真係
可能短少少嘅嚇，係咁我哋可能前戲係多啲時間啦，或者可以去 explore 多啲嘅其他嘅方法，譬如好似 oral sex 啊，或者係用手多啲嘅撫摸啊，甚至係好多時候呢個年齡咧嘅 couples 咧，先會去夠膽咧一齊去揾下一啲sex toys 啊，一啲玩具啊，去幫下手。咁所以其實可以係一個漸入佳境嘅階段嚟嘅。嗱呢個係好理想嘅一個諗法啦。我哋可能即係同一對嘅夫妻一路到老嘅，咁啊大家一齊去經歷唔同嘅人生嘅改變啦。咁但係亦都可能有啲咧分開咗啦，種種嘅原因啦。咁其實過到去呢一個年紀嘅時候，都好似你話齋。有食慾就會有性慾噶啦嘛，咁喺呢一方面又有冇啲咩嘅數據可以同我哋分析一下咧？係啊，即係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咧，性教育咧唔係淨係話對小朋友嘅，其實性教育喺唔同嘅人生嘅階段咧都需要嘅，包括就係50+ 咧嘅資深朋友喎，因為咧我哋而家睇翻好多數據咧就係50+ 咧講性教育呢個話題咧其實有好多嘅，包括就係如果就係話男性女性，可能就係包括就係更年期點樣去處理咧？因為陰道開始比較乾啦，咁其實只要講出嚟咧。就係你唔係得一個㗎，一講出嚟其實已經有方法。我哋可以即係用一啲嘅潤滑劑，即刻解決問題。或者男性咧好多時候咧就自己咧唔敢講出嚟，即係性功能可能係真係比較下降咗啊。咁其實就以為覺得自己咦係咪淨係自己嘅問題啊咁樣？咁其實好多男士都係面對緊呢個問題。咁我哋點樣去即係健康啲、去正面啲去討論咧？咁樣樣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有一啲其他嘅方法啊嘛，咁樣樣，咁同埋其實50+ 咧，好多時候睇嗰個性咧，就唔係淨係肉，其實係變成一個愛，其實可以係一個無論性生活啦，或者係關係咧，同埋情感上面咧嘅一個升華嘅。咁同埋我覺得最緊要咧，我哋講緊性教育啦。我覺得一個好被忽略咧嘅一塊咧，就係性病嘅一塊。因為好多時候會覺得，咦呢一個嘅年齡唔使講性病啦，因為以為個頻率少咗，咁染病嘅機會就會低啲，係咪？係啊，其實唔完全係一個即係只係一個即係錯誤嘅錯覺嚟嘅。我俾一啲數據大家去睇，咁呢個咧就係美國 CDC 啦 ，Center for Disease Control and Prevention 最新嘅一個即係記錄啊，或者係一個即係statistics 咧，就發現咧就係50+ 呢個群組咧係感染性病咧嗰個增加率啊，嗰個增長率咧係最快嘅一個群組嚟㗎。竟然係啊，所以呢個其實我哋即係都係喺個性教育裏邊，我哋要更加努力。因為點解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嘅原因嘅，可能譬如呢個年齡咧就多咗離婚率，或者多咗喪偶咧嘅情況，或者係多咗咧就係話嗰個性生活唔協調嘅狀況，即係可能50+ 之後有一個就係覺得我唔需要啦，但係有一個仍然都係好旺盛喎，咁可能嘅情況就係佢要外求啦，OK，咁或者嗰陣時候佢識到一個新嘅即係 sex partner，或者係一個即係呢個性服務，或者用咗性服務，咁如果佢哋當時係唔知道要保護自己，冇做足安全措施咧，咁就係好容易去感染咯。即係譬如有一個數據係我覺得都幾嚇人嘅，就係仍然係 CDC 咧去做咧，就係2014年到2018年，單呢4年咋，即係呢一個嘅50+ 咧嘅群組咧去感染性病咧嗰個嘅增長率係幾多？係107% 啊！哇，多咗成倍好多。我自己咧都聽過有個 case 喺香港嘅，咁係一個婆婆70幾歲，佢係睇性病，去一個 clinic 嗰度。咁嗰個佢點樣去講咧？就點解會一個婆婆70幾歲會惹咗性病咧？其實就唔關佢事，原來係佢老公喺出邊召妓，用即係冇用呢個安全措施，即係冇用避孕套，咁自己惹咗，咁然後就跟住咧亦都惹翻俾個婆婆。咁但係嗰個老公咧就後尾就過咗身，當然唔係因為性病過咗身，係即係因為係其他嘅原因。咁留低個婆婆，咁於是個婆婆自己去敘述嘅時候咧，同醫護人員去講就係：我老公乜嘢都冇留低，
淨係留低一身性命俾我咁。咁呢個真係都係一個好 sad 嘅 story 咯，咁樣樣。係，其實講到性命，我哋之前都有一集曾經係討論過呢個話題啦。大家其實知多啲係保護自己嘅第一步嚟嘅，所以真係歡迎大家繼續收睇《男人女女加點情趣》，我哋會有更加多唔同種類嘅話題咧喺呢個節目當中同大家傾嘅。有啲咩你想知、想問嘅話，即管話俾我哋知 ，comment 俾我哋又可以啦，或者 email 甚至乎係 WhatsApp 俾我哋都得㗎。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噃，拜拜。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